好啦，繼續啦，各位先生小姐，早啲繼續講晒，早啲收工啦。但由第10題開始咧，就係 Level 2題目嚟㗎啦。咁啊，今日應該講唔晒成份筆記㗎啦，大致上講多3、4題左右啦，跟住就會叫你做數㗎啦。頭先一人叫你掹幾張 gap 紙走啊嘛，跟住俾數俾你做啦。好啦，你冇 gap 紙1至蚊啊！好啦，嗱，第10題開始，你發覺咧，人哋都唔知要你做啲乜，係咪啊？不過就好趣致啦。第10題，因為我頭先兜個圈啦，見你有啲同學係未做完嘅。因為咧，你明知道啦，呢課係做 integration 嘅啦，講真，不過咧爭咗點做法嘅啫，呢條題目。The slope of any point x y on a curve is given by dy dx 等於3x 次方加1。呢一個啦 dy dx 咧，今次咧原來代表緊就係 slope 嚟㗎。dy dx 不嬲都係計 slope 㗎啦。跟住人哋話 with the x-intercept of c is 1， find the equation of c。咩叫 equation of c 咧？呢個就係最大問題啦。咩叫 equation of c 咧？嗱，首先啊 dy dx 就係個 slope， 即係例如啦，假設而家我有條曲線啦，可能係咁嘅樣啊。佢有個 slope 嘅，sorry 我寫畫得好少少有個 slope， 個 slope 咧就係用呢個方法計 dy dx 等於3x 次方加1。但係當然啦，個 slope 喺唔同嘅地方個 slope 仍然係個數值唔一樣啦。即係今次啦，喺呢一度個 slope 可能係正數，但係好似喺呢一度嘅 slope 係負數，個 slope 係會變嘅喺曲線嚟講。咁所以啦，個 slope 咧唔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一個 function 啦，3x 次方加啦，今次係。好啦，但係人哋問你 equation of c 即係叫你計啲咩嘢？即係叫你計啲咩嘢？咪即係叫你計翻依條式咯，依條曲線究竟係乜嘢咯？咁呢條曲線啦，咁大致上點樣計？好簡單啦，第一件事啦，呢條曲線我都估到係 y 唔知等於啲咩嘢啦，係嘛？係咪啊？你估下 y 等於啲咩嘢啊？肯定 x 啦，有 x 份啦。但係 x 幾多次方去到？你估下？3次啦，因為 slope 去到2次方啊。咁即係可能係 ax 3次方啦，加 bx 次方啦，跟住加 cx 加 d 咁啦。大致上可能係咁嘅貓樣啦，個函數。即係你有定心理準備，一陣間你揾個 equation of c， 我哋係揾呢條式度出嚟㗎啦。咁至於條式點樣計出嚟，其實好鬼簡單嘅原因啊 dy dx 等於3x 次方加1。咁我想問下啦 ，y 等啲咩嘢？in 翻佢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完㗎啦！你既然 dy dx 等於3x 次方加1啊嘛，咁個 y 咪真係等於 integration of v square 加1 dx 咯。in 翻轉頭咪計到個 y。你要將個 dy dx 變咗個 y 嗰度咪有 in 呢樣嘢啊，兩邊一齊 in 咯。咁但係呢度 dy dx 你 in 完之後，梗係開始寫個 y 啦。但係呢個你當然要做落去啦。咁做落去一啲都唔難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所以個 y 等於啲咩嘢咧 ？in 3x 次方應該變翻做 x 3次方嘅，加1咧就變咗做 x， 最後咧要加乜嘢啊？加個 c。不過今次如果你咁寫，大家 c 會俾人扣 pp 嘅喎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各位先生小姐，我再講一次啊！係啦，個大街 c 咧喺呢條題目度俾人霸咗㗎啦，見唔見啊？霸咗㗎啦，好霸道啊！霸咗大街 c， 咁所以呢個你要點算啊？攞嚟個，一係攞第二個啲文字簿頂住佢，一係就 c 又寫個1字或者撇一撇。不過正常嚟講咧，用唔用 c 㗎 ？marking 會用啲咩嘢咧？死啦！我裝修成 k 啊！2004第4題，我哋睇下 marking scheme 用咩符號都好啊。好啦，你哋係好聰明啊！咁喺數學嚟講，咁 C 咪叫做 K 咯，就係咁啦。唔好用大街 C 啊，因為呢條題目個大街 C 俾人霸住咗啦已經。咁所以即都叫做 K 啦。跟住啦，叫完做 K 之後，咁所以大致上應該冇乜大問題㗎啦。
咁啊，我去翻嗰度先啦，你哋唔使照抄答案住，一個答案寫俾你㗎啦。好，跟住啦，變翻個 K 啦，個 K 你唔使註明 constant 嚟嘅，大家有共識㗎啦。好啦，但係最大問題咧，今次要計埋個 K 㗎啦。咁人哋俾多少 tips 俾你，人哋俾多少少資料俾你㗎。依一幅圖咧，個 x-intercept 係1嚟㗎，即係呢個係1。x-intercept 係1，即係1同0啦。咁所以你跟住要做啲咩嘢咧？就要塞翻個坐標落去啦。塞翻 x 等於1，y 等於0。咁你今次就要計埋個 integration constant 啦。0就等於1嘅3次方加1加 k。咁所以個 k 就等於-2。最後啦，所以嘅 equation of c is y 等於 x 3次方加 x 減2，做完。咁你話係咪好難咧？唔係啊，不過你要明白做緊啲咩嘢咧？好簡單啫。我哋上次嗰課就俾個曲線俾你，叫你 D 去揾 slope。今次調翻轉頭，俾定個 slope 你，叫你揾翻條曲線咩樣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因為你就咁如果揸住個 slope咧，而做 integration咧，你總會有個 integration constant 喺度㗎。所以條題目咧，正常嚟講會再送多一個資料俾你咧，叫你揾埋個 integration constant 㗎。咁所以咧，你跟住再望落去下一題咧，你發覺其實一模一樣嘅又係。佢一開始俾個 slope 俾你先啦。俾完個 slope 俾你，跟住啦，仲會送多個資料俾你㗎，呢個一定㗎啦。我再講一次啦，如果你冇資料咧，係計唔到 integration constant 㗎。今次一樣啦 ，with the curve cut the x-axis at the point 1，跟住 find its equation 啦。咁所以一開始做啲咩好咧？亦都係啦，講句啦，直接可以寫呢條算式㗎啦。y 等於 integration 6 x 加 x 嘅負2次方啦，直接寫翻做，跟住再 dx 啦。跟住你發覺啦 ，in 得好容易嘅啫，6x 變咗6乘以 x 2次方除2。x 嘅負1次方除負1，跟住再加個 k 啦，你記得唔好用大家 C 啦，呢啲題目用大家 C 會俾人扣 PP 嘅。跟住3x 次方減翻1 over x， 跟住加 k。大致上就係咁。咁當然未完嘅呢啲咁嘅題目，原因你個 k 要計埋落去㗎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唔難啦，塞翻 x 等於1，y 等於0嘅啫。咁所以咧0就等於翻3啦，3減1加 k 啦。而個 k 你應該好容易記得到幾多㗎啦？個 k 就應該又係-2啊，咁啱咁巧嘅。所以跟住寫翻 equation is 啦，我哋 y 等於3x 次方減1 over x 減2。咁你發覺做呢啲題目1分鐘都唔使嘅，如果做得快嘅話。咁所以啦，你話係咪好複雜咧？咁我覺得對你嚟講應該冇乜大難度嘅。尤其是都係嗰句啦，你 integration 基本功夠好嘅話，你發覺跟住又塞下坐標啊，諸如此類埋單嘅。好，當然啦，呢啲題目咁我做多題算數嘅，因為留翻下次再講，因為見有啲同學都未搞掂晒嘅。因為你哋有好多堂都係咧就 in 完之後算數啦，冇下文嘅，冇計過 integration constant 嘅。你發覺乜條題目都未計 integration constant， 甚至乎連個 equation 都未寫翻好嘅話，你補翻佢啦，下次我哋再對答案啦。不過當然啦，我再抽多一兩條同你哋講啦嚇。第12題我 skip 㗎啦，因為下次留翻下次對答案啦。咁就直接去到第10幾題好咧，第14題啊。第14題好鬼趣致啊，有同第11、12唔同啊。我燒嗰啲題目唔該你自己做翻啊，尤其是第13題啊，睇下你記唔記得咩叫 normal 添啊？你問下唔記得咗，問下隔離左右啦。好啦，第14題有啲唔同嘅，咁我哋一齊做啦。第14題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一開始咧，你見到個 slope 都已經有個 constant 喺度㗎啦，大劑啦。咁你 E 完之後咪更加複雜。但係條題目有好鬼趣致啊 ，with the curve 啦。咁你見到亦都有個坐標俾你啦，個坐標嘅預你計 integration constant 啦。不過多咗一個英文字啦 ，with the curve touch the x-axis at the point 2。嗰個字有咩意思咧？個字用粗體粗咗添㗎，你見唔見啊？見唔見啊？係啊，見啦，特登粗咗啦，跟住有啲古怪㗎啦。即管問下自己啦。首先 part A 個 K 點計啊 ？A part 你個 K 計唔到嘅話，你 in 唔到㗎啦噃。你而家個 K 未㗎？就咁塞落去。
就咁塞個20落去就 OK。但係你記得喎，個 curve touch 對 x-axis 啫喎，係個20係 x 係2，y 係0喎，而個 slope 你唔知幾多嘅喎，你就咁掟個20落去，你計唔到個 k 嘅喎，即係 x 係2，但係最大問題嗰個時候個 slope 唔知幾多嘅喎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同學唔理㗎嘛，呢個2個0掟落去計咪計得個 k 咯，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先？啱嘅，點解啊？當 x 等於2嘅時候，我想問下個 dy dx 係幾多？幾多啊？0啊！知唔知點解啊？嗱，依個 slope 係2次方啦，個 curve 應該去到3次方㗎啦，不過唔理咁多啦。最知20嗰點咧，個 curve 無論點樣彎都好快啦嚇，佢去到呢一度咧就掂到，跟住就要翻轉頭㗎啦。touch 就係咁解啊嘛。呢個就係 touch 咁解啊嘛 ，touches，啱啱掂到啫。所以咧，去到呢個位啦，個 slope 咧應該係平晒嘅。所以咧，你哋當 x 係2啦 ，dy dx 係0咧，你就計到 OK 㗎啦。我當然啦，你明白幅圖發生咩事先啦。咁你話係咪好難明咧？又唔係嘅。最知因為幾時教過㗎？呢個教面積咪教 differentiation 就咪教過咯。turning point 嚟㗎嘛呢個，咁個 slope 一定係0㗎啦，轉彎點喎。咁所以呢樣啦，無端端黐埋 differentiation 啲概念一齊考嘅啫。咁所以你話係咪好鬼難咧？我再講多次啦，擺得喺呢份 notes 就係先啱啱好學 integration， 點會咁難啦？最難嗰啲嘢你梗係未見到啦。我話俾你聽，跟住後多3份筆記啦，你發覺啲嘢就最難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入嚟啦。跟住所以啦，你0就等於3乘2嘅2次方啦，減2乘以2啦，佢再加 k 啦 ，k 好似等於幾多啊？負8。OK，thank you。咪做晒㗎你，唔好先。咦，對晒答案好有誠意喎，大同嘅咪你㗎？係我。死啦！叫咗你翻嚟，咁你跟住去邊度好啊？咩啊？隔離阿坑補課。隔離阿坑補課啊！補阿坑啦，作2課啦你。係啊。拜拜。好 ，A part 有冇大問題？冇嘅話咁好簡單啦，咁所以啦 ，Part B 你可以直接又再 in 啦，不過今次係小心啲啊，唔該。黐線嘅，直接寫個 y 等於幾多得啦已經。個 y 就等於 integration 啦，3x square 啦，減 2x 減8啦。咁你發覺啦，直接 in 就應該冇乜大問題㗎啦。黐線嘅做乜加黐線？呢個 dx 嚟㗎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所以 y 就等於3x 次方 in 完之後變翻 x 3次方，我跳少咗步驟啦。in 個 2x 應該變咗 x 次方㗎，跟住減 8x 啦，加乜嘢好啊？今次加乜嘢啊？大家思美美用咧，話呢條題目裝先。個大家思美美用咧？咦俾喎，唔好，唔係喎，霸咗你又霸咗啦，乞人憎。今次連個 K 都唔俾用㗎啦。係啊 ，OK 啊，好啦 ，K 出現咗一次㗎啦，而你唔可以再用個 K 㗎。咁俾我會揀 K2啦。你揀其他字母啦嚇，你揀最知道再一次啦，揀咗大街 C 或者揀細街 K 嘅同學都係會俾人扣分㗎啦。咁你中意揀大街 K 都得嘅。你話啦，呢個大街 K 嚟嘅，咁出嚟唔漲嘅。不過都係講句啦，嗰啲 integration constant 你自己小心啲啦。細街 C 都得嘅其實。最知俾人用咗一次嘅未知數，你唔好再用就 OK 㗎啦。出到呢一課最乞人憎就呢樣嘢嘅啫。跟住最後塞 x 等於2啦 ，y 等於0咧就可以計埋落去咁就完㗎啦。係啊，大界細界難分嘅，不過到時候可以同我拗啊！哇，水個細界嚟咁，分到嘅講真。好啦，死啦個 constant 係幾多咧？睇先啊，8減4 4減16 10負12嚟嘅應該，係咪話12臨尾係正12？所以咧個 equation is y 等於 x 3次方啦，減 x 次方啦，減 8x 啦，跟住加12完㗎啦。咁就係咁啦，調翻轉頭計一將啲嘢，數學不嬲最興就係咁㗎啦。
有時候叫你順序計啦，但係有時候叫你調翻轉頭計嗰啲嘢啦。咁你發覺成日都係咁噶啦，做得多都悶㗎。好，大致係咁啦，有冇大問題去到呢個位？可以開埋個官方 market 俾你睇都得，使唔使啊？好，有冇大問題到呢一度？嗱，冇啦，今日我講埋最後一格，講多一題啦，跟住就圈數俾你翻屋企試下做㗎啦。因為齋做碌屎題目咧，我話俾你聽唔夠㗎，尤其是練基本功呢樣嘢。好，不過首先到呢個有冇大問題？冇嘅話咧，跟住我再講多一題，咁就算數㗎啦。第15題、56、17唔講喎，18啦，係啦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再講埋第18題，今日大致就完㗎啦。18題咧，去到第18題啦，直接去到第18題都係講緊啲 slope 啊，諸如此類嘅啫。但去到第19題、第20題開始就另一個應用題嚟㗎啦。不過呢啲應用題更加簡單。啊，下次就再同你做。啊，因為啦，你見到咧第18題嗰啲型都係寫住 A-Maths 㗎，你哋識唔識分咩叫 A-Maths 㗎？即係 A-Maths 知唔知咩嚟㗎？你哋 A-Maths 附加數學，以前中5程度嘅啫。但係第19題之後咧，呢啲叫 Math and Stat 就係中7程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咁你見到即刻有分別嘅，啲題目係難嗰啲㗎。啊，去到後面嗰啲，不過啦，嗰啲就留到下堂再講啦，呢啲。啊，咁我哋今日講埋第18題就大致上完，咁跟住就圈數俾你翻屋企做㗎啦。或者仲有時間唔係喎，第11圈數俾你上堂做一做先啊，都唔知識唔識做。18咁就一樣啦。The slope of any point x y on a curve C is given by dy dx 等於 2x 加3。The line y is equal to length x plus 1 is a tangent to the graph upon A。第C figure 3咁樣，即係幅圖已經全部有齊晒所有嘢啦。Find the coordinate of A 坐標，好難搞。點解咧？原因係咪兩個數字都唔知啊 ？A 坐標係嘛？咁啊，時間關係啦，我唔賣關子啦。呢條題目就比較難嘅，不過咧俾少少貼士你就做完㗎。首先我想問下啦，熒光幕上面呢條咁嘅斜線個斜率係幾多啊？slope 啊 slope 係-1啦，係啊，因為你條直線方程話俾你聽個 slope 係-1㗎嘛。好啦，而依一點啦，喺 A 坐標啦 ，dy dx 等於幾多啊？都係等於 2x 加3嘅啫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斜率嚟㗎嘛？喺 A 依一點啦，個斜率都係等於 2x 加3嘅啫。咁你記得 dy dx 係斜率嚟㗎，咁所以做完啦 A part。at A 啦。at point A 啦，我或者寫好少少啦。個 slope 咧理論上應該係等於-1嘅，原因睇條直線方程有嘅。咁所以啊，個 dy dx 咧都係會等於-1嘅 at point A。咁啊，所以你就會計到個 x 㗎啦。2x 加3就會等於-1，x 就會等於-2。去到呢度明唔明發生緊啲咩事？再講多次啊，係同你玩 slope 嘅啫。咁啊，理論上就唔係呢一課嘅嘢嚟㗎，上一課嘅嘢嚟㗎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放咗個假，你連阿媽姓乜都唔記得㗎啦。你老豆姓乜都會記得嘅，係嘛？老豆姓陳咯。我都知道啦，你阿媽姓乜真係唔記得到啦。好啦，最後啦，當 x 等於2嘅時候 ，y 係等於幾多咧？咁你要計㗎啦噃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揸住邊條式計個 y 咧，都唔使我多講啦，得一條式係黐住 x 同個 y 嘅啫。咁啊，所以當 x 等於2嘅時候 ，y 就等於-2加1，即係等於3啦。咁所以咧 A 坐標就有㗎啦。大致上就係咁。咁你話係咪太過複雜？
難計咧，我話俾你聽又唔係。不過佢考嘅 concept 就有啲比較古怪，而你哋隔咗咁耐，應該乜都唔記得晒㗎。玩 slope 喺曲線啱啱好呢一度咁我呢一點個 slope 啦，喺 A 最緊要就係你要明白喺 A 座 B 一度曲線嗰個斜率同呢條直線個斜率係一模一樣嘅，喺 A 呢一度咋，其他地方唔係㗎。咁就係不過就喺呢一個地方已經夠啦，咁啊計咗 A 座標啦。好 ，Part B。Find the equation of C 啦，咁當然啦，有啲9唔搭8嘅原因，好似唔使用 A 座標計嘅一開始，因為 dy dx 等於 2x 加3啦，你只需要 in 一次咧就計到個 y 係幾多㗎啦。跟住啦 ，y 就等於 x square 啦 ，in 個 2x 會變咗 x square 啦 ，x 次方除2再乘2即係 x square 啦，跟住再加 3x 啦，跟住再加個 k 啦。我哋用 K 啦，咁但係你要計埋個 K 㗎嘛，你要明白。咁當然個 K 點計咧，唔使我多講啦，梗係用翻 A part 有嘅嘢啦，塞翻 x 係-2，y 係3，因為 A 嗰個坐標根本就喺條曲線上邊嘅，咁所以你攞 A 呢個坐標塞翻落 y 呢度係應該記得呃到個 K 嘅。3等於-2嘅2次方，唔好寫-2次方，我直接寫個4啦。-2次方係4。3乘-2即係-6啦，加 k， 咁就個 k 就會計到係5㗎啦。咁所以啦 ，equation is 又寫翻 equation is 啦嚇 ，y 等於 x 2次方加 3x 加5，做完嘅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呢啲行為做得多，你發覺冇嘢係考嚟考去係3幅皮。醫完之後揾坐標塞落去，咁10年就完㗎啦。最麻煩嘅題目就係咁咯，個坐標你自己計咯。咁呢條已經係最麻煩㗎啦。咁你發覺煩唔煩到你啊？如果你發覺你都煩咗唔到，咁你勁啦。好嗱，今日大致上係咁啦。當然啦，同你講要做啲咩數啦嚇。冇啊，唔接受呢個咁新科技。我已經查咗個名。查咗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你呢度有冇大問題？冇嘅話，爸爸係冇嘅話咧，今日啦，希望大家練好啲基本功啦。咁啊，俾題目唔會俾得太多嘅啫，講真。我預你下個星期3我哋再補課啊嘛。係啊，下個星期3我預你做晒㗎，其實。咁我哋做嘅就係 revision exercise 咯。咁啊攞 get 紙做已經 OK 㗎啦。咁啊，只不過做翻啲簡單啲嘅嘢，咁費事你做得咁複雜啦。好，我哋做2至20啦，雙數。係啊，做2至20雙數題目。咁啊，做落 get 紙度，冇 get 紙就出嚟攞啦。好啦，而家11點25分啊，咁啊，
你想成功逃脫，唔該你起碼搞掂頭5條先啊！我驚你翻屋企乜都唔做啊！你起碼搞掂頭5條先啊！你仲爭條，起碼下次你翻嚟做一次啊！腳趾自己攞。好，咁就寫日期唔該，寫9月2號啊！係啊，9號啊，9月2啊寫。快播啦，升班啊，各位先生小姐。學號啊，好啊，俾你睇一次學號啦咁。你4-5㗎啦，已經升咗班啦，人名自己出咗嚟啊！不過縮細少少先啦。你可以自己撳埋個單雙數分班嘅嗰個睇下先啦，一個熒光幕 show 唔晒呢幾年。不過話俾你聽，其實我點喐過嘅，係頭嗰陣受影響嘅啫。咩啊？23號，因為之前校務處嗰個啊，仲有連發性體育啊嘛。咩啊？到時候會改嘅，你放心啦。我都過去咯喎。郭希陽喺度㗎，我多手曬咗佢啊。升到班唔好理啊，人哋超圍啦。所以呢啲學號真㗎，真噴㗎你。我碌落去啦。好。後面冇碌到啊，直情係後面完全冇碌到啊！好啊，退學啩，見唔到啦已經。好，大家知有冇問題？咁你見到自己學號啦，知唔知啊 ？OK 嘛？下年單雙數分班，當然就跟你個新學號分班㗎啦，即係冇變過係啊。好，唔使咁興奮啊！陳耀輝退學又噴多次。唔係喎，而家就退學都唔噴學號啦應該。好啦，唔理好啦，做啦，慢慢聲啦。所以你記得啦，寫翻今日嘅功課啦 ，Basic Science 啦，2至20雙數啦，日期你記得啦，9月2啦，9月啦，正式你哋係叫 Five Boy 㗎啦，Five Boy，當然啦，你個卡收埋幾多咧？頭先你自己撳啦嚇 ，Five Boy 升到中5嘅你哋，好啦。冇問題嘅話，第2題啦，呢啲好鬼簡單啫，都係嗰句啦，都唔使深入挑盡就做完㗎啦。純粹練下啲基本功嘅啫，同你哋應該冇大問題嘅。做完啦，咁第2題，當然話挑步驟得唔得嘅？你其實呢啲咁嘅直接寫到答案，你直接寫到答案寫答案咯。咁當然啦，最後你見到人哋啦，個答案排翻你個次序㗎。即係 X square 行先，個大嗰點於多數行先㗎。所以咧，你最緊要就係做多少少同埋睇翻條題目要求啫。都係嗰句啦，呢個難你唔到嘅呢個。做乜做第3題嘅？2至10雙數，你中意做埋第3題冇所謂。好，第4題。Integration 一開始抄題目唔該各位先生小姐開方4次方D2 set 但當然啦，你最好嘅寫翻做1/4次方啦。如果唔係好難 in 㗎，咁呢條你當然啦，你 in 嘅時候變咗2 set 嘅 over 4次方啦 ，over 翻 over 4啦，跟住再加個大街 C 啦，自己再執一執靚佢啦，咁做完㗎啦。但係記得啦，你做你睇下人哋答案要求啦。
好多時候呢啲咁嘅份數入邊有份數，你點都要執翻出嚟㗎啦。好，有冇答問題？有冇？冇。咁啊，呢啲咁嘅功課再講一次啦。咁啊唔難做㗎，咁啊自己做啦。下年你哋有人做功課非常簡單啫，留 lunch 留嘅都唔俾你出街食。咁呢條冇所謂啊，反正下年中四、中五、中六都出唔到街食，咁多人出到冇嘢俾你食嘅，喺度食啦。唔係啊，咁我話俾你聽，今嚟緊下年應該第一年中四五六全部出街食啦，以前未試過，唔知，但係唔會係 Miss Fong 做班主任，因為要放課。咁啊，教你英文又係求配搭啫。你阿 Miss 好似繼續㗎啦，定係跟住新？唔係嗱，爭在睇下 Miss 呢個 partner 究竟佢個姓氏排名係早過定係遲過 Miss D 啫？唔係個 L 啊嘛，啱啱中間啊嘛。啊！咁如果大過 Miss Wong 咁理論上就即刻轉咗㗎啦，單雙數係啊，咁啊 Miss D 係單數 ，Miss Wong 雙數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大過 Miss Chang 咁啊，當然啦，咁啊 Miss Chang 單數 ，Miss D 雙數咯。咁啊點知另一個係乜嘢？我唔記得咗啦，我就知 Miss D 咁教啊。好，咁所以啦。做埋呢題差唔多啦，放你走啦，唉。咁就都係講嗰句啦。總之下個星期三我見唔到你哋呢份功課出現嘅話咧，你哋第一日可以出街食，我就會留你喺度啦。咩啊？唔係啊，唔好講咁口響。你哋其實仲有變數㗎，睇下你哋家長點答法啦。我知隔離 C 班就好多人贊成出街食，你哋贊成出街也，你哋唔知啊。唔係啊，你有是但有兩班女街坊已經懷疑咗咁滯㗎啦。邊班全部唔出？好啦，咁啊做呢啲我做多次啦嚇，你做慢少少咧，冇人鬧你㗎。咁啊，我寧願你做慢啲啦，盡量執你啲份數啦，化簡唔好錯啦。咁啊做完之後好心對一次答案，照交個答案出嚟啦嚇。你唔好明知個答案錯，你都照樣交個份功課出嚟啦，因為呢啲講真係你點樣 check 答案㗎？好，跟住啦，剩低啲翻屋企做埋佢啦，你中意留喺度做都得，反正好簡單啫。係咪？好，大致上有冇問題要問？咁下一次呢，我哋就都係繼續呢份筆記先啦，因為仲有啲答案未對。不過我會派定下一份筆記俾你㗎啦。咁哎呀，急先。其實我哋第一次輸咯。M1 留班嗰個好似作咗 M1 係咯，驚佢。搞一次嘅，咁睇下下次你哋表現點啦嚇。如果你發覺唔係喎，要多少少時間去練到 integration， 咁我下次都可以繼續 keep 住第六課先嘅，因為呢個第六課完㗎啦已經。第六課而家你仲爭啲咩未教？就仲爭一啲 applications 未教嘅啫。不過 application 好簡單，一教你解題 OK 㗎啦。好，大致上係咁啦嚇。咁唔該各位師生小姐加油啊！尤其是舊年有啲同學 M1 好渣嗰啲啊，你一係練好佢，一係 drop 咗佢啊！係啊，我哋學校開始即係點講咧？你哋呢度講埋啊，跟住收工落嚟。你貼和書眼啦，書底書人哋有個7個5星星咁，但我哋唔齋睇貼我哋乜星都冇啊！咁你好似係。咪數學都有 M1、M2 都有，但係其他科好少啦。跟住全部兜巴星晒啦。中文唔知肥幾多個啦，我唔記得咗啦已經。好多好似好多係啊，你哋都白，你清楚過我應該。咁總之我哋今年就文憑試個成績唔係太過理想啦嚇，應叫做唔係太過理想啦。
咁啊，結果咪將個希望集中晒邊個身上咧？你哋呢兩屆咯。我係咁講㗎，唔通話呢兩屆死緊嘅廿招啦？唔得㗎嘛，咁都係嗰句啦，都明知你哋渣渣地㗎啦，不過都要心存希望嘅。係啊，最知補堂嘅補堂未來靠你哋啦，講真。唔係㗎，不過講真，你哋呢一屆，你哋呢一班都應該算係最好㗎啦，講真。啊！其他老師話俾我聽，隔離嗰啲班好鬼恐怖㗎嘛，我唔知真定假，我冇教佢哋啊。不過應該唔會呃我啩。咁所以啊，仲唔係靠你哋，靠邊個啊？有時嚟緊第二係咯，嚟緊你哋嗰屆 DSE 即係靠你哋呢班嘅。靠你啦，靠晒你啦，本堂嘅希望。唔會啊，話俾你聽。見你哋唔對路，會逼你哋作科㗎啦。係啊，我哋應該會係咁嘅。係啊，所以都係嗰句啦，你一係就搞好呢啲 subject 啦，因為你哋其實比較辛苦嘅3個 X 再搭1個 M1，其實去到大學唔需要㗎嘛，去到大學其實最頂曬路都係2個 X 啦，有啲科真係會睇3個 X 嘅，但係3個 X 再搭 M1 其實而家全港話俾你知唔知有幾多學生做緊呢樣嘢？有10萬學生。即係全港大約10萬個文試學生啦，你知有幾多學生入到3個 X 再搭 M1啦？幾 percent 啊？都有，但係我數俾你啦。舊年好似我冇睇錯，7000幾個啫得翻，係真係讀緊3個 X 再搭 M1，10萬個入邊7000個幾多 percent 啊？7% 左右啦。係啊，全港得7%人做呢咁嘅嘢，你哋其中一份子係。如果你唔作科嘅話，M1、M2 啦 ，M1 都計晒㗎啦，呢啲7000幾係。係啊，好多人都係2個 X 搭嘅 M1 嘅，就寧願3個 X 搭 M1。咁所以你發覺你頂唔順嘅話，你作科無人歡迎啦，已經開始俾人作㗎啦。係啊，你記得啦，你如果發覺有啲科你頂唔順，唔好死頂難頂啦。當然你話啦，你仍心存希望嘅話，唔該你加把勁啦，你哋。暑假我唔知你有冇 hea 到啦，不過而家暑假已經完㗎啦。係啊，暑假已經過去啦，係啊。咁各位又開始加班油啦。都係講一句啦。我哋學校不嬲奉行就係先苦後甜嘅策略。你而家嚟緊中普痛苦啦，應該開始狂補課就係。但係都係講句啦，如果你有啲師兄師姐 Facebook 嘅話，你見住你入咗大學玩 O-Camp，你應該見到佢哋興奮莫名個樣㗎啦。尤其是啲 Year 2、Year 3係啦，搞 O-Camp 做 leader 嗰啲，成日走去做啲咩嘢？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睇下啲 fresh 嗰啲啱啱 Year 1入去嗰啲，睇下邊個靚女啊，即刻咁啊！係啊，佢係玩活動嘅時候關心下人啊，諸如此類，俾你得晒走。當然啦，唔係大學唔單止呢啲咁嘅嘢嘅都係嗰句啦咁啊！你入到真係揾入到大學咁啊，好多科你可以揀啦，你中意讀有興趣嘅科啦，決定自己條路點樣走啦。今年班中就慘啦，今年班中學有啲都唔知點搞啊！好，有冇大問題？喂，冇大問題生得㗎啦，其實。當我講緊廢話，其實生得㗎啦。咁都係嗰句啦 ，D-Rules 你發覺唔熟嘅話，你就練好佢啦。你做完之後，唔該你對答案啊。咁今日應該呢份功課應該1張 gap 紙就搞掂㗎啦。咁我頭先見你掹咗4張 gap 紙嘅，你唔使俾翻我㗎，你下堂你拎翻嚟啦，仍然有功課俾你做㗎啦。下次我哋就會做 applications 㗎啦。即係第6課 integration， 我哋會開始做啲應用題，啲應用題就要多少 gap 紙啦，一條應用題會霸你半版 gap 紙㗎應該。好，所以啲 gap 紙你啱掹咗嘅話，掹多咗嘅話，你 keep 好佢啦。有冇大問題？
我哋真係唔亂走嘅，非常好啊！咁嘅態度好啊，做多啲啦。